好，而家我哋 Allergy Breaks 嘅73，我哋玩呢個 Ghost Right 嘅 Game Face 啊，抽到去第4位朋友 Forbes，OK，咁 Forbes 而家會做個轉盤啦，會幫你做個轉盤，唔好意思啊，即係個直播仍然係 fix 唔到啊。咁而家我哋抽第4個幸運兒，睇你中到邊一隻啦。去到第4啊，我哋第4啊，OK，2號，你係會獲得，我先移開個電腦啊，咁應該差唔多噶啦。你係會獲得 Giannis 嘅，咁啊呢度係1、2，跟住頭先3、4、5、6、7、8、9、10、11、12，OK，係啦，咁就冇錯啦，應該1、2，你係獲得第2個公仔，即係 Giannis，OK，Forbes，恭喜你獲得呢一個，咁啊都會做埋個記錄啦，幫你入翻個盒，係幫你入翻個盒。咁啊頭先真係試咗幾次啦 ，reboot 個 WiFi 個 network，重新 connect 個 system 個 live stream 都改正唔到個問題，但係之前係未試過呢個情況啊，即係我唔係好了解個問題喺邊啊，我唔知點解佢會 hang 機啦，真係我完咗呢個 break 咧，我都會睇睇係咩事啊，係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影響咗個體驗，真係影響咗個體驗，好似搞咗咁多個 break 都未試過咁樣救唔到，係啊。好啊，咁我哋會貼翻你嘅貼紙啦，貼翻你嘅貼紙。咁跟住佢哋個 number 會移除啊，呢個係2號。咁我擺翻喺度，2啲對翻個位。2跟住 Kelvin 係中3，爭少少係啦。跟住得喺呢邊，佢中咗個大獎。咁我就好數啲啦，呢邊係 Quest。係啦，1、2、3、4、5、6係啦，咁啊 Slim Shady 係6啦。咁而家會 remove 個2號啦，我會將個電腦擺翻喺中間先，係啦，咁放心啲公仔唔會有事。OK，咁啊 remove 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好啦 Forbes 之後咧就係 Martin 啦。OK， 係 Martin 啦 ，Martin 第5位幸運兒啦，咁我哋會繼續轉盤。Martin 祝你好運。Oh my goodness！中 Embiid，OK，Embiid，咁我又會拎翻你先。Embiid 係啊，咁我唔想咧係咁不停試個 live，咁令到大家唔知等幾耐啊。咁不如而家同大家拍條片抽埋佢啦。係冇咗個現場感啊，真係有爭少少，但係再一次唔好意思，呢個係冇辦法中嘅辦法啦，真係。咁嗰個卡咧，佢呢度後邊有張卡嘅，好似啲介紹嘅卡咁，就因為要知道係乜嘢嚟啊，咁所以開咗咁呢個係 Martin 啊 ，Martin，congrats。好，咁啊，先將佢扣翻實先，跟住咧會做翻個貼紙俾你，係做翻個貼紙俾你，就 mark 翻 Chris 啊，唔係 sorry，Martin，Chris 已經抽咗啦。好遺憾啊，無啦啦即係個直播突然間咁樣啊，唔知咩情況真係。好啦，跟住繼續剩翻嘅就 Eminem 仲喺度啦，跟住令到下一個邊個？下一個咧 Martin， 下一個係 OK，Brad 師兄，Brad 師兄 OK。咁而家就睇下個幸運轉盤，我哋咧已經
剩翻係5、6、7、8、9、105、6、7、8、9、11、12啊，5、6、7、8、9、11、12，咁應該呢度啦。5、6、7、8、9、11、12、11、12 ，OK。5、6、7、8、9、11、12，好啦，咁而家抽睇睇 Brad 師兄會中乜？真係唔知中乜。OK， 12號仔，即係最尾嗰個咁嘅 SGA 啦。其中一個 SGA 就會去我度啦。咁好似同 SGA 幾有緣啊。咁雖然係我啦，但係都要做翻。雖然我啦都要做翻呢個程序啊，入翻個粒，跟住咧就包翻貼翻貼紙都要做，呢個都要需要俾翻大家睇，係。咁我會睇睇可唔可以 cut 翻出嚟啦，因為成6分鐘都有啲長，我 upload 翻上 YouTube 俾大家睇。好啦，12號仔，跟住呢個要 remove 啦，條片都俾大家睇翻先。咁啊 Slim Shady 仲喺度 remove 啦，咁啊剩翻5個，咁跟住嘅幸運兒係邊個咧 ？Bambi First Joiner 嚟㗎，應該係第一次參與我哋嘅遊戲啊，但係令到你有個唔係太好嘅體驗啊，唔好意思。Bambi good luck。11係 Luka 啊。5號仔係咩咧？5號仔係6號係 Slim Shady 啊，我記得係啦，係 Eminem。咁啊5號係 Devin Booker，Devin Booker，OK，Devin Booker。咁都係一樣啦，將佢入翻落個袋度俾你先。呢度入翻落去先。我睇下咧，揾唔揾到嗰個即係佢哋嗰啲 case 咧，我睇下會俾翻大家，因為始終咁樣入咧，好似真係唔係咁好，唔係咁理想，係嘛？即係冇咁好睇先啦，首先，即係我覺得係。咁但係你就真係都想同大家玩下呢個公仔嘅 Brad。Bambi 係中呢個 Devin Booker 啊 ，Devin Booker。好 ，OK， 繼續。剩翻嘅都好吸引，剩翻嘅都好吸引。remove 咗，咁而家呢度有5個。咁跟住咧就係 Calvin G， 另一位 Calvin 啊，另一位 Calvin， 送翻近少少，係另一位 Calvin，OK。Good luck，我哋會做轉盤啊。你會中咩咧？陣間就知啊，係6係9，應該係9。Number 9，OK， 咁係9號係咩咧？9號好似係正嘢嚟噶噃。啊，9號係 Rookie Richard Shea。Calvin G， 恭喜你中到 Richard Shea。咁啊，先入翻個盒先。呢度可能係咪播少少嘢好啲啊？
聲少少。OK， 好啦，咁啊呢度啦，入翻俾你先。仲有呢張紙，咁啊你中咗新人啦，唯一第二個啦，係啊，唯二啊，即係佢得麥 King 同埋 Richard Shay 嘅啫。咁啊，恭喜你 Kelvin Ju。OK， 咁就越嚟越緊張啦。咁啊 Kelvin Ju 係9號仔，中咗 Richard Shay。跟住咧後邊我睇睇先啊。等等，好，去翻個抽籤畫面先，咁啊俾大家睇翻我哋係 remove 咗中咗籤嘅嘢噶啦，咁啊剩翻6、7、8、11，係啦，11就係最我諗我自己覺得最稍微吸引啦。好啦，跟住咧就係到朗師兄啦。朗師兄又係啲 O.G. 噶啦，佢都叫做係 O.G. 噶啦。朗師兄，祝你好運啊！睇下可唔可以標翻個11翻嚟先。Good luck！報完七號仔 ，OK， 7號仔係咩咧？7號仔係咩咧？同我一樣喎，應該係咪咧？唔係6、7、8，哇，Ben Carroll 喎，想同你換，你中 Ben Carroll， 我中 SGA 啊，唔知你會唔會想換 Ben Carroll？OK， 呢個係一個 base 嘅 Ben Carroll， 今日得一個 hit 啫，係啦，都 update 翻先，驚大家有啲 miss 咗睇冇睇，咁啊呢條 YouTube 片拍翻上嚟啦，係啊，俾大家睇 replay。嗰個太叻會，我可能會有幾個重複嘅，我都應該需要執佢。如果唔係就難搞。係啦，好，咁啊入翻落個盒度先。Ben Carroll 啊，想要。咁啊，話 Eminem 仲未俾人抽到㗎，可能 Mary 姐中啊，唔知會唔會啊？好，咁啊，為咗想黐實佢咧，先會咁。OK， 好。咁啊，6號、8號、11號啦，如無意外就係好啦。咁啊，都繼續重複呢個動作先。好啦 ，remove 啦，咁啊得翻3個。咁 Mary 姐唔使抽係咪？咁唔使抽有唔使抽嘅好處啦。1、2、3係有3個。Benny Mac 啊，我哋另一位忠實 fans， 咁啊祝你好運啦！中咩咧？到底中咩咧？8號，哇！咁尾嗰兩個就犀利啦。8號，咁呢個係6號、7號、8號。8號 Benny 中嘅係 SGA 啊。咁呢個係成 case 入邊嘅唯一一個 duplicate 啊。咁Embiid 唔算啦，Embiid 因為嗰個係 hit 啊，嗰個係 parallel 嚟。好，後邊就關鍵啦。睇睇後邊先。咁啦，都係貼翻貼紙啦 ，Benny， 恭喜你中呢個 SGA。OK，SGA 啊。
好啦，得翻兩隻啫，11號同6號 ，Eminem 同埋 Luka，Eminem 同 Luka， 6號同11號啊。咁而家去到呢一度最關鍵嘅位置啦 ，remove 咗先。咁咪6號同11號咧，我就通常去到剩翻兩格咧，我都係會做呢一個叫做三格轉啊。等等啊 ，sorry。即係6格轉啊，咁就會好少少啦，感覺上就舒服啲。跟住最後 Ron Sir 睇下嗱，我覺得兩隻都正嘅，我覺得兩隻都正，咁就兩位好運啦。Ron Sir 睇你做乜？哇 ，nice！咁好啦，呢度都撳埋先。換言之咧，最後剩翻嘅就係11 OK， 11係就係 Mary 姐啦，11係 Mary 姐啦，恭喜晒兩位。好，先幫 Ron Sir 包裝翻呢隻 Eminem 先，最特別嗰隻啦，我相信就係真係有，但係應該唔係一定一箱有啊，係啦。因為佢仲有 A.E 啦，仲有 Wemby 啦，咁啊 Curry 啦，都冇。咁即係話咧，因為一套系列啊，佢有21個人嘅，佢有21個人嘅，咁一定係唔齊噶嘛。咁所以中到 Eminem 都正。咁個可能係個 hit 爭少少，其實都唔係爭少少啦，即係相信大家都係想見到啲大 hit 啦，即係譬如 Curry 啊、LeBron 啊呢啲啦，即係或者係 Wemby 咁啦 ，OK。咁但係可惜我哋呢一盒冇啦，真係冇。但係我相信啲公仔都會有啲價值嘅，始終佢係真係超低限量，佢係未必會再出啦。咁啊，呢個就係 Mary 姐啊，恭喜你 Luka Doncic 嘅，你其實我相信都有啲價錢嘅。嗱，雖然我未 check 價唔知啊嚇，咁但係咧都恭喜咗你先。而家咧幫你入翻個袋，包翻住先。咁啊，再次講聲唔好意思啦，即係我冇諗過今日突然間遇到呢個情況，而又搶救唔到啊！即係都試咗好多唔同方法啦，去keep 翻個 live 俾大家啦，都想堅持真係同大家一齊去刷啊！咁遺憾啦，佢好似硬氣嘅，總要有啲嘢美中不足嘅。咁就唔好意思，真係對唔住，令到大家有個唔係太好嘅體驗，係啊，之前都冇試過，真係唔知今日搞乜。好啦，咁啊1至12號就齊晒㗎啦，1至12號都同大家行一次先，1至12號嘅公仔喺晒度 ，OK。條片會 upload 翻上 YouTube 咁啊，俾大家睇。都唔好意思啊，要大家用 replay 睇唔到直播，係啦。咁啊係咁先，盡力我想揾多盒翻嚟玩嘅，但係就真係希望揾到啦，係啦，拜拜。